大家好，我係奇 Sir 啊！今日咧，我哋繼續幫馬騮仔咧去到食香蕉啦。咁啊，睇下咧馬騮仔咧，哇，好似好多香蕉食喎，有幾多條啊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條香蕉喎。誒，咁但係我哋唔知道咁樣行嘅話，食唔食到晒啲香蕉呢？哎呀，好似唔成功喎。我哋行大啲步數可唔可以呢？都係唔得喎，點算啊？咁我俾啲 tips 大家啦。你哋見到咧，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個 coding 裏邊好重要嘅概念，叫做迴圈。就好似咧，我哋玩氹氹轉咁樣，不斷重複、不斷重複、不斷重複咁樣嘅動作。例如啦，我哋刷牙咧都係好似一個迴圈咁樣嘅喎，係咪啊？我哋不斷向左刷、向右刷、向左刷、向右刷，不斷咁做咧，呢一個咧就叫做迴圈啦。迴圈嘅意思即係話咧，裏邊呢兩行嘅指令咧就要做3次。咁但係問題係，我哋今次要點樣寫先至可以令到馬騮仔食得晒所有香蕉呢？希望同學仔咧可以過嚟上堂，同阿奇 Sir 咧一齊揾下方法，點樣幫馬騮仔咧食晒啲香蕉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學咗循環呢個概念，咁啊就可以用少啲嘅行數去到做更加多嘅嘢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呢題點樣做呢？我哋遲啲再揭曉啦。拜拜。